哇，正啊！呢個 Messi Hall 真係好有白果嗰個場地嗰個 feel 啊！如果咧喺呢一個嘅演唱會裏面咧聽白果咧，會唔會咧置身於咧好似當其時咧拍白果 MV 嗰陣時咧，同埋好多個姜糖一齊咧喺嗰個嘅戲院場地嗰度拍攝一樣咁正啊！哇！加拿大糖佢哋好有心思啊，佢準備咗一份咧好特別同埋有紀念價值、有富有意義嘅牌，可以咧刻喺其中一張嘅 Messi Hall 嘅凳裏面個凳 pan 啊，等第日都可以留念啊，等大家都記得姜濤曾經嚟過呢一度係佢其中一站嘅演唱會啊！姜濤咧已經係坐緊飛機咧過緊去多倫多嗰邊啦，咁佢哋今次咧又好似上次咁啦，好似咧又係咧人體挑戰大極限嗰個咁樣咧，又係咧星期五上機啦，可能又係都係一日半日啦，然之後咧星期日就正式開 show 啦，唉，真係戥佢辛苦啊，真係叫做年輕啊！今次就同上次有啲唔同啦，見到啲報道咧就話佢今次同埋姜媽同埋啲親戚咧一齊飛過加拿大嗰邊咧就開 show 啦，順便咧就係探親團啦。我覺得佢真係好孝順啊，同埋咧係喺百忙之中咧都唔會忘記帶埋屋企人啊，同埋同屋企咧有啲嘅家庭嘅聚會時間啊。Enjoy 世巡第二站喺加拿大嗰度開 show 啦，同埋咧都祝你呢個嘅一切順利，同埋同屋企人都玩得開心啲，又可以有一個難忘嘅旅程啦。阿姜咧世巡演唱會裏面嘅安排咧，好似一站勁過一站啊！今次咧加糖咧，佢哋真係好悉心嘅安排同埋準備啦。見到佢哋咧好多嗰啲襟章啊、小禮品啊，甚至乎咧入現場去演唱會裏面咧，佢有嗰啲嘅禮品包咧見 fan 級預告出嚟咧。喺香港演唱會影落嚟嗰啲嘅卡啊，同埋啲心形紙牌啊、飛嗰啲咧，都全部整得好精美、好靚啊！期待你炸爆 Messi Hall 個舞台啊！